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n 咁今日咧就做呢條 integration 嘅題目啦。咁先睇個 A 先，佢話 A 就 prove 呢個，咁而 fx 咧喺 A、B 裏面係 continuous 呢個嘅意思咧就即係話x 係喺 A 同 B 之間咯。嗱，包呢個 A、B 啊，如果係咁樣框嘅話，如果你唔包咧，即係 let's say 你係呢個，咁你其實係咁樣咯，係啦，或者你可以咁寫 x 係 belongs to A、B 之間，係可以咁樣寫嘅。好，咁其實上面嗰句只不過係少少廢話嚟嘅啫，咁就主要係睇 A 啦。佢話 prove 呢嚿嘢，咁呢嚿嘢咧，如果你見到係 prove 呢，即係 prove 呢indefinite integral 啦，咁佢咧係由兩嚿 function 加一嚿 integral 組成嘅啫。通常你都係 by part 㗎，係冇得揀㗎。咁所以我就 by part 一次先啦。咁通常 by part 咧，你見到有 E 就擺 E 啦，即係你見到 E 嘅某個 x，咁你應該係擺呢嚿啦。咁呢度 by part 咗一次啦，咁但係唔夠嘅，因為我哋仲要多一嚿嘢啊嘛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再 by part 多次啦，咁就再抌翻個 E 落去。咁就搞掂咗我哋嘅 proof 啦。好，跟住到我哋嘅 B 題。B 題咧佢就話佢其實係講緊話，如果俾咗呢個你，咁就叫你去 let fx 係呢個，叫我哋揾翻個 A 同 B 出嚟 ，OK。咁所以好，咁然之後點樣做咧？我哋就塞翻落去啦，其實就好。咁你呢度咧，可能大家會揾到2A sin x 等於負2 sin x，咁所以呢度就可以話A 其實 obvious 係1啦。咁好，咁但係有啲人就會問，咁個 B 應該點算咧？如果你見到咧 fit 下咧，你約走咗個 B 咧，你第一時間可以 check 下你即係計得啱唔啱嘅。咁你真係 check 過晒，你真係冇計錯嘅話咧，咁多數咧你依家嗰個 B 咧，咁應該係 all real number 係啦，即係你見到你約走，即係佢點解係 all real number？即係你無論 B 係擺咩數落去，你即係呢個啦，即係你無論 B 係咩數啦，咁你擺落去呢條 equation 度，咁你都係出到呢個嘅。咁你呢一 pair 嗰個 A 同 B 咁咪即係做到咯，係啊。點解 B 係 all real number 咧？係因為如果你將 A 對1擺落去，B 對1擺落去，咁然之後你砌翻呢條出嚟咧，你可以發現 B 無論係1啊、2啊、0.5啊、3啊、4啊、3.14嗰啲咧，你咧只要係 A 對1，B 捉任何一個實數，你都係出到呢度嘅。所以 B 係任何實數都好啦，即係你都係符合到即係呢條嘅 equation 嘅，係啦。咁通常佢少咁出嘅，不過唔排除會啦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到我哋嘅 C 啊，C 咧佢就話 hence 去 evaluate 呢個。咁呢個咧首先我哋睇下個結構先，個結構就認似呢個，咁即係用 A 啦，係啦。好。好，然之後咧呢度可以遲啲先計嘅。好，咁去到呢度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發現咧後面嗰嚿嘢或者我咁樣寫啦，即係加啲 constant 咁樣，跟住佢後面嗰嚿咧係會變咗做咁嘅。佢 fx 係呢個啦，咁你發現咧係會變咗 x cosine x 跟住減2加 b 嘅 sin x e x dx 嘅，係啦，係會變咗啲咁嘅核突嘢嘅。咁你見到咁核突，咁用咗 A 咁都係做唔到，咁點算咧？我哋咧除咗用 A 咧，佢咁樣 hands 完之後咧，其實係仲要用到 B 嘅。B 咧佢俾咗你話咧，如果你將嗰個 function d 兩次，加翻個 function 原本嗰個，就會出到呢個嘅。我哋可以咁樣考慮，我哋可以話 let 呢個等於 I 係啦。咁你呢個部分咪等於 I 嘅？應該係話呢個部分都係 I 咯。咁如果我哋用 B 又應該點樣用咧？我哋應該要諗點樣先可以令到呢個加埋呢個？冇錯啦，就係喺我哋嘅 left hand side 加多個 I，即係喺 left hand side 同 right hand side 同時加翻個 I 咯。咁呢度咧就會變咗做 EX 啦。或者我計埋嗰個 function 啦。或者我呢嚿嘢係 I 嚟嘅，係啦。咁兩邊加翻個 I 其實係啦。咁我哋咪砌到我哋 B part 嘅嘢咯。咁左邊就等於 I 啦。咁呢度就計翻佢出嚟啦。呢度應該係2派除2，減翻呢個0嚟嘅，減嘅呢度呢個0嚟嘅，減翻B 加1，睇先 F prime pi over 2。跟住加翻呢個由0 in 到派除2 f double prime x 加 fx ex 嘅 dx 嘅。好，咁我哋2i 咧就等於嗰一堆 constant 就係 b 嘅派除2減1，我應該加1嚟嘅呢個，跟住加1加好，咁就比較完美，因為呢嚿就比較輕鬆啲計嘅應該。好，咁計到呢個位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呢嚿嘢仲要計嘅，係因為我哋即係唔可能單靠我哋嘅in 呢嚿嘢啦，同埋都特別困難啦，所以咁呢個時候應該點做咧？有啲人會直接計嘅，咁但係我唔會嘅，咁呢個時候我會話by 呢個A，咁呢個嘢我哋可能 let gx 咧係 sin x 嚟嘅，
咁我哋之前話啦，咁如果你係 GXEX 嘅 DX 咧，咁我哋可以整做拜拍嗰個樣啦，再加翻我哋嘅 G double prime X 嘅 DS 嘅。好，咁我哋呢嚿嘢係會變成啲咩咧？佢 G 嘅 double prime X 應該係 full size 啦，咁所以我哋就俾個負佢。咁呢度呢個時候就睇啦，X 你咪整到我哋呢度，咁你加過去對面咁就計到呢個正得嗰嚿嘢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去到呢個位咧，咁我哋就代翻落啲數啦，咁就搞掂㗎啦，差唔多。